因為香港有個朵噶嘛，叫東方之珠。OK， 點解叫東方之珠咧？因為嗰陣時我哋讀社會科，唔知而家係咪啦？佢就話香港咧就係四面環海、深水港咁啊，四季不結冰咁樣向高空發展，同埋係遍地黃金噶嘛。OK， 呢仲係遍地黃金㗎。因為嗰陣時咧行街，你真係見到有啲一個幾毫㗎。我個年代有冇係睇過真係有一個幾毫㗎嘛？係嘛？冇啊！你見過拍拍手。咁我心諗而家覺得嚇咁勁嘅，點解都有一個幾毫嘅咧？咁其實唔出奇嘅。即係而家諗翻啦，嗰陣時香港係好繁榮嘅，個行業都係供不應求嘅嚇。你總之做啲嘢出嚟咧，就有人找數㗎啦。即係飲食業咁樣，即係嗰陣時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，嗰啲牛腩河啊、麵啊、雲吞麵啊、粥鋪啊嗰啲嘢咧，好難食，好西嘅，啲 service 都好西嘅。即係好似上環嗰間咩記牛腩咁啦，其實佢哋冇變過，嗰間牛腩不嬲都係咁㗎。但係嗰陣時係排晒隊嘅。但我諗而家有咁嘅盛況咧，係得壽司郎係咪？係得呢個啫。咁娛樂業又點咧？娛樂業咧嗰個年代我哋有雙周一成啦嚇，咁同埋我哋啲明星咧係紅到去韓國啊、日本咁樣嘅。咁樣我哋平時咧買飛咧係要排隊嘅。如果過時過節咧，你都未必可以買到飛嘅。即係咧嗰陣時，我哋拍拖咧去睇戲啦，你排隊去買飛已經係個節目嚟㗎啦。出門 BB 有好多人啊，係咪啊？出門 BB， 我當佢真係有女朋友咁先啦。咁啊，而家咁嘅盛況有冇咧？咁我有個朋友做電影嘅，佢話幫我而家冇人開戲㗎啦。我唔信，唔係仲有古天樂同埋黃子華咩？咪就係得佢哋兩個咯。